唔晒雞又未必。嗱，青蛙洗浴缸之旅。又話乜嘢？又話乜嘢？最符合咩嗰個咩啊？嗰個身體機能嘅打圈啊！呢個物理學啊，最慳力㗎。最慳力，但係好似好多地方漏啦喎，老友。有呢樣事。有啊。你做咩咁樣買？你由上至下咁樣掹翻上去啊？你咪即係重複又重複做幾次？唔好咁快啊，喐唔切啊！過幾日？哦，真係。每日咧，攰唔攰啊？攰啊！係都未一半都未啊！攰啊！做20間多嘢咯，老友。瞓喺度。瞓喺度做啊！瞓喺度做。啲人仲要翻工啊，瞓喺度做。瞓喺度做。喂，街啲水又落晒地啦，你睇，哇！我做都冇停地濕嘅，點解你做到成地濕㗎，老友？正常啦，第一次。好，幫我實在辛苦啊，又要一間8間死嘅啫。你硬係小心啲做嘢嘅，你又唔使做得咁辛苦咯。整兩杯，哎呦，一齊嚟喎！要做教材㗎。係啊，做好啲啊，會有啲動作啊，優雅啲啊。好優雅嘅。邊怪話佢啊？喺浴缸裏面跳芭蕾舞啦，係咪？依家都類似啦。依家類似啊。着翻件制服啲。呢件唔係咯，呢件咪制服呢件。佢話係嗰隻有裙嗰隻。咁玩嘢咧仔。可以錄幾耐？嗰度跳絲龍。幾耐分鐘？錄到你冇容量為止。加價兩蚊。百潔布，你個肉點下撅啦，你褪咗嘢落去，你都冇捽下佢，嚇，咁咪嘥嘢。你估真係廁所嗰度熱不熱嘅？通常翻出嚟係咩包嚟㗎？熱都要一類啦，都俾人嘅包嚟。而家唔使啊？係啦。唔係啊，唔係啊，唔係啊，唔係。我問啫。唔冇事冇事。喺我喺電話。揸水先，揸翻乾佢，係啦。啲温皮排睇唔到。放翻落去。咁用咩 quick time 我都唔知啊，我唔知咩檔案。呢個最好玩嘅。應該用 quick time 睇到咯。一陣間你抹水有埋你抹，你話最好玩嘅部分啦，你唔小心你一陣間就埋你抹。唔好配音啦。你嗰度收音嘅咩？梗係啦，傻嘅。旁白啊嘛。係啊，所以我咪話要旁白。係咪啊？咁未夠。夠啦。解啊？嗰度啊？咁未停，即係有啦。真係冇責任量，你而家第二個拍唔到啊。漏咗個漏咗。